郭玲麗議員。主席，本人本節咧會集中講精神健康同埋教育嘅範疇。咁喺度咧非常多謝政府啦，其實完全採納咗本人咧就精神健康嘅建議，承諾喺年底咧制定精神健康分層護理模式，就各精神健康人員同埋持份者提供精神健康服務咧作出定位同分工，恆常化咗咧我哋中學嘅3層應急機制啦，擴展到小4到小6，咁都希望咧嚟緊進一步咧會覆蓋晒咧整個小學㗎。香港情緒困擾、焦慮同埋抑鬱嘅個案咧持續上升，輪候嘅時間好長，資源咧集中喺處理嚴重個案，由精神科醫生同埋咧臨床心理學家負責，所以咧中度同埋輕度個案咧介入嘅資源咧係唔足夠。政府咧以社區為本，作為精神健康嘅發展方向，將目前咧已經有3個地區康健中心咧係推動健康心靈先導計劃，未來咧會加到6個，並且咧要求咧具心理學同埋輔導學嘅專業背景人士咧提供呢個服務，預防。仲有呢個識別2級3層機制，本人咧建議喺分層護理模式入邊咧，其實可以採用咧3層健康呢個嘅架構為核心，重整本港輔導同埋精神健康服務嘅運作模式，嚟銜接基礎醫療、學校同埋社區服務，讓市民咧喺啱嘅時間獲得啱嘅支援。第一層主要咧係推廣自助同埋低強度嘅介入，包括市民自助資源、公眾心理教育、社區同埋學校情緒識別課程、生活壓力同埋睡眠管理。第二層咧就係中度個案嘅服務，必要時咧更加可以升級至咧我哋嘅專業人士喺高度。第3層咧就係高強度嘅專科嘅服務，面向中重度嘅複雜同埋高風險咧，跨專業嘅團隊咧就需要高強度嘅介入啦，共病治理，必要時咧藥物治療、危機支援咧嘅急症嘅通道啦，日間咧醫院嘅康復嘅服務，康復後咧計劃下面咧下調可以去到第1同埋第2層嚟鞏固佢嘅成效。跨專業協作咧係可以將精神咧健康架構咧發揮到最大嘅作用，根據咧可量度嘅指標持續監測，亦都可以咧調整個案升或者降級嘅機制，決定優先嘅次序及咧係所需要嘅治療密度。建議政府其實可以參考分層護理模式嘅國際經驗，例如英國嘅心理治療普及化計劃、澳洲嘅 PHN 分級照顧、加拿大嘅 STEP Care 2.0，均可以證明咧縮短輪候、提升輔導效果、減輕公營醫療嘅專科嘅壓力。建議咧，另外咧都可以咧作以此咧我嚟做一個支援戒癮嘅工作，煙癮、毒癮、賭癮、酒癮、藥癮，甚至大家講嘅網癮，都相信咧係可以結合精神健康分層護理模式協助有需要人士。美國加州地區咧喺戒癮嘅治療入邊咧，就喺虐視法庭咧以輔導轉介治療嘅方式咧協助非暴力物質濫用罪犯咧係戒癮回歸社會㗎。咁呢一個咧可以慳返司法同埋社會嘅成本，亦都咧可以減少咗個案同埋社會嘅衝突。咁接住咧，我係想講咧教育嘅範疇。咁咧，本人都非常多謝啦。其實政府咧係優化咗咧國際專上教師咧好多政策，咁啊亦都採納咗我哋好多意見。留學香港專班啦、城中學社啦、擴大資助非院本地生嘅學額啦，然後跟住容許咧6間嘅自資院校啦收本地生咯。咁希望咧進一步咧都可以作一個研究，特別咧係本港應科大嘅聖方濟各大學咧，都希望可以進一步咧係可以咧擴大佢哋。能夠俾佢哋咧係收取個非本地生嘅，本人咧都非常感謝咧政府採納到好多意見，將 DSE 咧係作為咧推動 DSE 國際化納入本次嘅施政報告。DSE 咧係香港嘅教育嘅金漆招牌，係全球唯一可以用中文考嘅國際認可試。咁啊，相信咧對於以華語為基礎嘅華僑咧係有一定嘅吸引力嘅。國際教育樞紐咧，其實唔單止引進來，其實仲要走出去嘅。語言咧係文化載體，係溝通嘅重要嘅工具。隨住國家嘅富強，而家現時咧國家大量嘅企業咧都出海發展，唔少嘅同胞咧亦都會去海外旅行。本人咧就曾經咧將真獻被紫荊杯啦，分別喺印尼同埋咧泰國去推動以 AI 評分嘅普通話嘅比賽，分別有1800同埋6600人參加。隨後咧到東南亞其他地方海外嘅華僑同埋留學生咧做一個嘅訪談同埋考察，發現海外嘅人咧對中文教育咧嘅需求非常之大。施政報告咧就講到支援非華語嘅學生設計漢語水平考試嘅學習材料。其實本港咧已經有多年教育咧非華語學生嘅經驗，大學咧亦都有華語作為第2嘅教育語言嘅課程。建議咧香港可以擔起中文教育輸出嘅責任，但相信咧喺中國企業出海後可以幫助佢哋招聘用人，推動咧留學香港同埋留學中國嘅品牌，團結
海外嘅華僑，幫助我哋中華文化嘅輸出，對海外咧都係一定有明顯嘅幫助同埋效果㗎。喺 AI 嘅發展上面啦，咁其實本人咧都感謝政府採納咗咧，係本人話優化中小學銜接嘅資訊同埋創科嘅教育課程，制定人工智能素養嘅學習框架，將 AI 嘅教育納入核心嘅課程，加強教師 AI 培訓同埋引入企業資源協助咧學校係推動 AI 教育。咁相信咧係能夠培育我哋喺 AI 新時代嘅年青人嘅一啲嘅工作。喺職業教育上面咧，咁亦都感謝政府接納咗本人咧，係推出一個微證書課程啦。希望咧可以未來咧能夠更進一步結合本港嘅資歷架構，建議咧探討進一步咧係中學實施，讓到主流嘅學校成績稍遜或者能力較高嘅 SEN 嘅學生咧，除咗 DSE 之外，多條路揀，可以喺畢業之前咧學習一技之長，亦都為到香港係儲備同埋培育我哋嘅技術人才。甚至咧可以成為好似赤韓、董之英等具特色課程嘅學校，做好融合嘅教育工作。咁就係咧，去年其實咧都聽咗本人嘅意見，理順咗咧支援自閉症人士，再次一個嘅理順咗支援人士嘅資源同埋嗰個嘅資助。咁希望咧，政府咧仍然咧都係可以咧考慮咧參考國家嘅政策，佢哋喺特殊學校或者喺資源嘅上面係依照人頭去計算，而保底不封頂去支援我哋 SEN 嘅學童，亦都咧重新檢視我哋咧融合教育嘅整體政策。教育係國之大計，教育咧係專業嘅，教師嘅教學質素咧必須把關，以教育為核心，課程咧係決定教啲乜嘢，好嘅課程咧先可以令到老師咧喺課堂入邊達到教學相長嘅目的。呢一次咧係本屆最後一次施政報告最後一節嘅致謝議案。喺呢一度，本人再次感謝政府喺本屆入邊咧採納咗本人大量嘅意見，亦都放晒喺個施政報告入邊。希望咧呢一啲高質素嘅施政報告咧係能夠喺改革公務員評核嘅背景下面，進一步強化治理嘅背景下面，保證落地係不變形嘅前提下面，係真真正正落到地，而唔係表面化嘅落咗地。咁喺呢一度咧，都希望咧政府咧能夠持續努力，係將咧我哋所有好嘅政策咧，係真係令到我哋市民咧係有呢一個嘅幸福感。本人咧謹此陳辭，支持議案，多謝主席。